嚟到廣州飲茶，梗係去陶陶居啦。呢度係北京路天河城分店。上到嚟7樓啦，呢度陶陶居，而家1點幾啊，出邊仲有人喺度等位啊。陶陶居係米芝蓮餐廳，係人都知噶啦。最多人去嗰間呢，就係上下九路嗰間總店，我就冇時間去嗰度等位啦，所以嚟咗呢一間分店嗰度飲茶。入到裏面都座無虛席噶。呢度嘅裝修設計咧都好唔錯。坐低之後，我點咗壺普洱，同埋點咗呢4樣點心。呢一個咧係芝士菠蘿焗番薯，芝士喺上面，番薯應該喺下面，中間係菠蘿啩，唔知係咩味道啦。初頭以為咧個底咧以為係筷子，原來唔係啊，係個番薯皮嚟噶，成個都可以食嘅。好香芝士味，裏面係番薯蓉嚟啊！嗱，呢度最出名嘅其中之一蝦餃啦，就38蚊。其實咧，我就覺得有4粒就好啲咯，得3粒。個蝦餃咧好 juicy， 好多蝦，個皮好薄，好滑。呢碗係荔灣艇仔粥。比我想象啲料咧就少咗好多啦，我喺視頻度睇咧唔係咁少嘅，同埋嗰一個粥咧冇咁綿咯，冇咁綿啦。雖然個粥賣相有落差，但係味道都唔錯嘅。跟住落嚟呢個就係叉燒包啦，睇下好唔好食。個叉燒汁 O 唔 OK 啊？OK。叉燒包就有水準啦。其實我最欣賞呢係呢一壺嘅普洱茶。飲完茶可以喺出邊呢一度買手信添，有合桃酥啊、芝麻餅、老婆餅、雞仔餅、鳳梨酥、陳皮咁啦，18蚊一盒起。埋單2個人，我哋食咗130蚊。今次食完之後呢，冇我想象中嗰種驚喜。唔通真係要去總店食個芝士菠蘿焗番薯呢？大家可以試下。希望喜歡我今次嘅分享啊！